呢支筆使唔使甩嘅？使唔甩，佢成世都係咁樣喎。哎呦我的媽！古時有關羽刮骨療傷，而家有肥仔 tattoo 食榴蓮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好靚喎，畫得。個 WiFi 呢個咩㗎？藍牙嚟嘅。藍牙。Bluetooth。畫到個信啊！畫你個信。哇！家姐你畫得咁快嘅。好嘈啦！影響咗個效果未啊？明明畫一條龍啦，變咗條蛇啊！而家幫你畫咗個左蜻蜓右白兔上去，中間紋隻鬼。得啦，唔喐啊！係咯，我都覺得呢度可以加啲嘢。唔得，我哋畫咗隻鬼咯，肯定。呢支筆使唔使甩嘅？使唔甩，成世都係咁樣喎。你別笑。使唔甩，你畫到佢咁使唔甩。